觀眾朋友大家好，我係欣秦。咁啊，今日就嚟玩我哋嘅元氣騎士啦。跟元氣騎士呢隻 game 我有一段時間冇玩到啦。咁我之前有呢啲角色嘅忍者、阿刺客同埋咒術法師同埋領主啦。咁我琴日定唔係前日呢，就解咗呢一隻超時空忍者，佢都非常勁嘅。佢呢一招，因為傳送過去就可以連打。咁我哋今日就嚟玩個經典模式，睇下可唔可以用超時空忍者揾到305先。OK，我哋嗰個第一關啦。咁非常輕鬆嘅第一關經常到，同埋我已經有咗佢個被動技能啦。佢個被動技能呢，就係每隔一段時間呢，近距離呢就會俾一個飛踢嘅，即係旋轉飛踢，啱啱都見到啦。咁樣好似咁樣，咁傷害都還好啊，傷害都。但係如果佢冇暴擊機率咧就非常好啦，同埋我哋今日係有埋個挑戰嘅都，就係最多攞 boss 嘅嘢，即係點呢？我哋應該打完呢一隻 boss 啦，我哋只可以攞佢嗰個黃色嗰一個寶箱。咁當然有兩個咁，但好，其中一個係紅色嗰個我都可以拎啦，因為嗰個係藍嘅。佢個 boss 嘅程度差唔多噶啦，但係佢係多啲怪物咯，所以嗰個我哋都可以拎嘅，放心咁多位。但係好難遇到咯。而我哋連續攻擊武器嘅連續次數增加，咁就揀呢個啦。我啱啱所講嗰個。又話武器收藏家，睇佢今次俾咩嚟㗎？咩嚟㗎？14咯。呢個都可以拎嘅，咁都可以放心。呢個有少少問題嘅呢部嘢，有少少強，傷害好高，但佢反而做晒我哋好多藍色嗰個應該魔力啦。你可以當佢有魔力。見唔見到有兩個感嘆？好啦，曹操就有個咁都係紅色，我係可以攞佢啲武器嘅。第一彎應該非常勁㗎啦，啲嘢應該都。動咗唔係佢藍色唔緊要，都係可以拎嘅，難打嘅始終都係。睇咩嚟嘅？大錘。哇，麻麻地，廢廢地。開二位唔要嘅，其實我係可以，即係嗰個武器收藏家係可以攞佢啲武器嘅，每次都好勁嘅。我哋快速打埋佢啦，咁我哋直接嘣，用飛天。哇！連打中，我隻角色嘅好處都好多，而且佢仲要係可以斬近距離呢啲傷害添。近戰嗰就可以擋住啦，如果遠戰就唔得啦。喺呢方面都好勁抽。佢攞咗呢個之後會行慢咗好多，冇咗之後行快咗幾倍之前。我想試下可唔可以改造？可以改造，睇係咪都係嗰一把？背水一自然，損失生命值越多，攻擊力越高。哇！好適合我呢把嘢啊，係超適合我咁多位，我超容易死嘅。唔係3傷害，佢用咗嗰一招之後，可能已經甚至係9傷害添。因為佢喪失傷害、喪失血量越高嘅話，傷害就越高啊嘛。唔係越低，傷害越低，唔係血量越低，傷害就越高，冇錯。其實冷卻縮減同埋嗰個背包擴容都幾有用，即係嗰個減少技能冷卻時間同埋能額外攜帶一把武器嗰個，呢兩個非常有用嘅。咁我哋揀減少冷卻時間啦，勁嘅呢一招。佢係咁放，同埋佢好似5秒定8秒就可以放一下噶啦。嗱，差唔多有咯。佢算快啊！呢個速度已經算。你唔好話佢好慢，你已經對好多人嚟，對呢隻 game 嚟講已經係加快咗好多倍嘅速度。嗱，嘣，雖然得8傷害，但係實際上好勁咯，因為佢仲有嘣，仲有咁多隻嘢可以打。
一滴血，一滴血，一滴血。嗱，講咗噶啦，好容易死嘅。我有冇加到㗎？我想問下，佢嗰個唔係加血加傷害嘅咩？有加一傷害喎，大佬就分一滴血先加一傷害咁多。咁我去睇下呢個，咁我要呢個，冇辦法，我真係會真係會死。咁大家點解唔問我？點解我唔要嗰個彩虹小筆？因為我唔想要，同埋用嗰把嘢都冇咩用啦。OK，咁我哋經過一段時間就係佢哋去到1/5啦，好快就，我咪仲爭啲死添。咁我呢隻雞有失手咧，你隨時已經輸咗噶啦，好快就，嘛，好似呢一把嘢咁，傷害高但係儲嘢好慢啊，儲嘢都。不過佢用呢個嘢咧，就可以儲得好快。哎，死！冇行得好慢，用翻呢個會穩陣啲。咁頭好衝啊！殺！哇，好勁喎！嗱，見唔見到？秒晒！哎呀，冇咩好買嘅。OK， 就上去。唔喺上面。OK。啱嗱，見唔見到個藍色下面咧就有個嘅，咁係要升到佢 level 好似 level 4定 level 5就有噶啦嗰一招。佢係令到你呢嚿嘢變大好多咯，都好有用。佢100%我再100%都算100%好有用，總言之，望到呢個信兒係打唔到我嘅可以，一輪又想冇咩用。OK， 我哋打第一隻 boss，Let's go！ 雪人，我話呢隻煩煩地呢隻，我唔係好中意佢。見唔到？啱啱個好弟，跟住整咗另外一個分身出嚟，好似我咁嗰個，好勁啊嗰一招，好似而家呢一招咁。你要咩嚟㗎？冰霜劍，進化碎片。好，我哋呢一把要換走，因為我最多用呢一啲武器嘅啫。再見 ，OK。彩膽說短時間內武器必定暴擊，雙劍打唔唔係喎，雙劍打5字都啱嘅，因為你可能殘血嘅時候，你就去商店嗰度買血啊，嗰啲繩之類都 OK 嘅，都好有用。哇！呢一招，自己坐好快，一把，相信佢已經係贏硬。最何況加埋我嗰一招飛踢喎，仲可以有。再呢一招，嗰招飛踢好有用。我哋暫時冇扣血啊，冇剩啊，就唔好落去住。呢個廢廢地唔好要。我咁早開咗技能。唔緊要，都係輕鬆取決。好，打埋下面呢個，見唔見到？哇，超強的各位！呢一個儲滿之後呢，見到我連轉1、2、3、4、5至4個左右，同佢太快好難睇到，不過大概4至5圈左右啦，非常勁咯。繼續。呢一隻 game 我都係得閒先會嚟拍㗎啫，唔係成日拍。如果想拍其他 game 嘅話，可以留言同我講，唔好拍槍 game，不過最好唔好叫我玩槍 game，因為我槍 game 唔係好熟手。唔係人人都識玩嗰啲遊戲。呢個係訓練嚟，呢一條友，我廢地嘢佢，所以唔使訓練都冇所謂，不必須的。我見唔到呢一招，如果有嗰個可以有我嘅天賦嘅話呢，就更加勁啦。呢個賭好賭嘅，賭唔得就算嘅咯。
攞晒好多錢，5蚊嘅10蚊，跟住唔知係咪換一滴血，好難搞嘅嗰個。我哋而家都2還3啦，好快就。見到我啱啱個信義其實啱啱正常係應該要打中我係打唔中嘅，佢係打唔中我，好勁咯，所以即係啱我整爆咗個炸彈，整爆咗嗰個炸彈，佢冇反應啊，亦都冇打中我。睇細佬，嘣！見唔見到？炸爆咗，未死，好有用。點解又係佢以為？喺度商店哇，雙有把巨斧，12蚊，超平到買，但我唔可以買，好可惜。睇下先，使用近距離反彈子彈喎，我2把近距離嚟喎，咁多位，咁正。前頭佢有子彈先，前頭佢打到子彈先再講。你打到喎，死晒啦直接。冇喎，我呢隻本身都好勁，同埋仲要升級咗，同埋我把初始武器我係仲未升級㗎，你知唔知？呢把仲要一開頭嘅，佢未加強初始武器㗎。如果加強埋嘅話，咁佢咪好勁咯，咁就超強㗎啦。哇，輕輕鬆鬆已經打完啦。哇，紅色嘅有埋藍色嘅話就可以合拼將佢變成一個紫色啦。不過前頭我攞到先。OK， 好輕鬆啊感覺都幾輕鬆。我呢個勁，我呢個，麻麻地喎。呢個全部麻麻地，不過有一個勁嘅，不過冇打算換嗰個。嗰個好勁，我想講。嗰雙轉打5次遲咗，你會明白點解佢有用嘅。如果你打無限模式呢，你買商店嗰個超好用嘅，你一定要添啊！因為佢係200幾蚊一個嘢嘅，即係嗰啲藥都係200幾蚊，所以你用嗰個5字架係非常好嘅咯。呢個特別提醒，輕輕鬆2還5，因為我冇咩好買，咁就落去啦，繼續。我覺得其實都算快，見唔到，哇，好爽！如果佢再加我哋嘅強化，我呢個咩嗰仲恐怖！哇，冰爆睇下先，喲，冇用啊！我又唔可以用，我咩用快啲？哇，呢個可以，我把廢嘢做，換多次啦吓。喂，又係呢個，越換越廢。換咗個好嘢返嚟啦，得咗我好多錢啦。其實係唔允許嘅，但係我破你一次，因為始終2把都廢廢地。維斯機甲，維斯有咩料？見到哇！呢個爆炸傷害好爽，瞬移，嘣嘣嘣，扣咗血，冇事啦，濕碎。再斬，超強呢個斬即刻，好似直接秒殺晒佢啊！喂，武器進化碎片，麥刀，你識我個咩？呢個係咩？雷電，幾多傷害？6，呢個8，咁我分呢100都得嘅。超麻麻地喎，講啲爆炸傷害咯。爆炸應該係嗰個火嗰個，睇下先。佢降低爆炸傷害並免疫火焰，對敵人火焰傷害提升，幾好。不過而家玩冰 ，OK 嘅，冇咩用啊。啱啱有咗嗰招去玩冰俾我，你離唔離譜啲？咁我諗下今次嘅 boss 應該都幾難。我見唔見到？超強！我又係冰爆冇咗用。我去上去先，食嘢先。哇！補傷係咪？快快地嘅呢個，唔使要。OK，輕輕鬆鬆獲勝，秒打。
我呢隻角真係前期好勁咯，呢一招對佢後面就弱弱地，因為傷害唔夠高啊。你要開好多次技能，你先打死人哋。睇下先，可能佢仲有兩個，點解佢唔俾我哋揀嘅？KO，冇，秒啦，全秒晒，好輕鬆嘅。其實打呢啲嘅呢一隻嘅話都，呢個減一個呢啲就唔好換啦，最好，因為個盾牌係其實係最有用咯喺呢隻 game 裏面。又係你嘅，我唔緊要，其實換走咗我都。同埋你有冇發覺仲係用緊一開頭嗰一把武器好耐？因為今晚嘅 boss 應該有可能係一隻船啦，又或者另外一隻，我唔記得咗另外一隻叫咩名。其實我都唔記得咗叫咩名啦。唔係因為佢呢隻 game 有好多隻 boss，每個地圖都有唔同嘅 boss，有3隻左右啦。而家我哋係打到3-3啊，好似係咯3-3，而家係打，非常之犀利啊！我好難玩呢隻角色可以打咁遠，但我已經開始慢慢熟晒手，佢啲攻擊性啊，佢只可以就可以輕輕鬆鬆打咯。咁當然你就更加熟悉佢嘅話，你應該陣地唔會扣好多血嘅。但係嗱，依把勁嘢嚟嘅，不過我要。索比啊！我呢度，媽我未死噶，我啱啱就避開，即係我去擋晒佢嘅嗰一啲技能，佢就可以直接秒咗。見唔見到？啱啱我扣咗5格，跟住就嚟死噶嘛，正常應該死咗啦。但我嗰個打咗啲，因為近距離可以擋晒，變咗黃色啲。我用咗，所以我咪唔會死啦嘛。係咪可以用先？超有用嘅呢招，話俾你聽，人人都要用。但係你攞唔到嘅話，咁係你運氣唔夠好。我哋係咯，你運氣唔夠好，有機會甚至跟住，哇！有少少大鑊。係 OK，希望佢呢個係好嘅嘢。今次殺一個 OK， 殺2隻，殺3隻。嗰個有用嘅，嗰個係你嘅血可以回1滴咯。不過我啱啱先回完血，你先俾我廢咗咯。唔使到上面個 WhatsApp，個 WhatsApp 有OK。攻擊，要死啊！要小心啲啊！大鑊！玩完啦！復活先。應該再睇廣告，點解直接拍上去？我睇我可以打幾遠？啱啱死咗。咁多位監獄變咗紅色，咁真係絕對有啲好嘢喺度。冇可能係冇好嘢跟住變紅色嘅，絕對係有好嘢嘅，必須。哇！啲嘢都黐線咗，好多倍，好多嘢。Oh my god！快地。嗱，依把真係勁啦！哇！依把秒咗，呢個廢嘅，可惜。英雄弓唔知有咩用，不過我係唔會用嘅。係攻擊，直接秒咗。係呢隻秒晒。佢追蹤喎，我而家先記翻起，我唔記得咗嗰把嘢佢追蹤，唔覺得佢係傳奇武器啦。OK， 已經我哋打到去3-5啦，
即係準備打 boss 啦，已經唔係 Year One 已經係打 boss，真係唔知係咩 boss，稍後就會揭曉答案。期待係咩 boss 呢？咁多位，如果係諗到嗰隻船嘅，就留言同我講啱咗啦。如果唔係嘅話呢，你哋就好蝕底，就係另外一隻就錯咗，就有懲罰，就係要做10下掌上壓嘅。咁當然唔使盡力做啦，悠悠閒閒係我幫你負擔嘅，放心。如果全部人估錯晒呢，咁即係我當你12位訂閱者，咁即係簡單嚟講就係120下。咁我分4日做啦，4日一日做晒40下，好冇？要唔要錄影？唔錄噶啦，唔錄噶啦，放心。但我會做嘅，放心。我相信我。OK， 我哋去最後一 round 啦，我哋終於睇下呢度有啲咩？呢個狡猾嘅商人，我就要抽買20蚊，之後就換一格心，係好蝕底嘅，係唔好換。錯咗招技能，boss 我哋啦。係船啊！今次係船，有冇？大家有冇估啱咗呢？今次呢隻船呢都勁嘅，係勁嘅。打正佢鋼鐵波浪者號，哇！好快啊！係咪咁玩啊？係咪咁玩先？哇！2傷害真係好低，其實2傷害佢已經係好低㗎啦。放多幾下，Oh no！喺下面佢整，跟住出嚟就呢下幾多傷害？媽，2全部都係2傷害，但佢嘥好多喎。但係佢追蹤其實都唔係好勁，最淨係得2傷害，何況？OK， 好痛啊！佢又要飛走啦，佢又要走啦，再放多招，唔好走 ，no way！ 佢又上去啦。OK， 就嚟死，死咗！哇，好多下，好多，面完，輕鬆獲勝。越界者應該有喎，哇哦！新地方，咁我哋就唔去打新地方先，係啦，我就唔好打新地方住。我哋留翻喺下一集，我會打翻嘅，放心。我哋翻黃道啦嚟啦，雖然唔知有乜鬼用呢一個到底。咁多位，現在，好，咁多位，我哋已經完咗呢個35000啦。咁我哋下次要玩無限關卡。另外就好想知道呢個船長徽章係咪廢嘅呢？唔緊要嘅，睇我哋今次打到300。講過我哋 pass 咗先。原來嗰2個廣告其實係即係區界啲嘢㗎，即係咁應該都好快。咁果然好快啦。咁當然1125蚊，我而家有幾多錢？4920蚊。咁呢個升級要8000蚊，咁多位升多1級啫。係啦，我哋呢個係1、2、3、4，係第5級走嘅強化嘅技能啦，走咗嗰一條嘢啦，係啦，跟住升多1級就係滿級。佢之前個初始武器唔係呢一把啦，咁當然係換咗嘅。同埋我唔係好明確被動技能有咩用咯。原隻出嚟時間越長，暴擊機率越高，麻麻地啊。佢領住我領咗係未升換。同埋係咪升到佢把初始武器未強化，被動我都未整。咁我忍者升換咗啦。我之前用忍者啦，我之前咁樣加強咗初始武器啦，都全齊。近戰武器反彈子彈開局呢個就有非常強，而我都買咗呢個啦。影子呢個一開頭就有啦，呢個冇買嘅。
咁你今日啲今集拍到嚟呢度先，我下集再見各位，拜拜。